咁啊，各位網友，今日大家咧傾下偈啦。咁啊，都好耐冇同大家喺網上傾下啦。咁啊，今日睇到咧就係話最近咧阿龍小姐推出咗佢第三首佢嘅今年嘅第三首佢嘅自己歌咁就係在來的路上。咁其實之前佢喺嗰個旅程嘅香港站巡迴演唱嗰度咧就已經即係唱過，不過咧就一直咧就未有推出嚟。咁啊啱啱咧就喺TMT 嗰個嘅MV 咧就推出咗，咁啊大家咧有機會睇到啦。咁啊講翻我自己即係聽完呢首歌嘅感覺啦。咁啊我有嗰句講嗰句咁其實我之前咧我喺YouTube 咧都睇到另外一位 YouTuber， 咁嗰位 YouTuber 其實一路就講嘢對阿龍小姐就唔係話太過點講啊，即係對阿龍小姐唔係太過友善嘅，我覺得咁嗰位魚頭豆角咁但係呢次咧我就有少少同佢有同感嘅。咁就聽完呢首歌咧，我覺得個節奏真係比較慢嘅，比較平淡一啲，好似冇乜高低起伏。咁啊聽起上嚟咧就唔係特別令人哋有好容易有代入，或者即係朗朗上口嗰種即係你聽完你可能即係唔記得咗即係嗰首歌個節奏係點樣唱啊？你即係有啲咁嘅感覺。咁其實即係就係所謂即係缺乏咗少少嘅流行元素啦。咁當然啦，其實即係作曲嘅係蕭煌奇，咁蕭煌奇亦都係台灣嘅金曲獎嘅得主嚟嘅。咁當然佢有一定嘅能力啦。咁但係呢首歌真係即係我覺得係比較節奏係慢一啲。咁其實佢之前小蟲嗰兩首歌咧都係咁樣喎，即係都係慢節奏嘅。咁有啲嘅講法就話即係要慢慢去 drop 先至即係 drop 到個味道出嚟咁但係而家呢個年代，如果即係你需要花太多時間先至可以令人哋有嗰個感覺嘅，咁就會蝕章啦。咁另外呢首歌嗰個主題就係即係以話阿龍小姐由即係佢出道到即係點樣登上去星光大道冠軍，或者係即係中年好聲音嘅得獎咁其實呢啲主題咧都即係佢點樣努力或者即係點樣去付出咁樣，呢啲主題其實即係之前都喺各方面都即係有用過嘅，即係其他歌都有用過嘅。咁亦都即係喺好多次電台訪問都會即係用呢個嚟做題材。咁我覺得即係呢個題材都用過咁多次咧，應該要即係諗啲新鮮嘢啦即係如果唔係的話咧，即係有少少重複。即係我自己嘅感覺啦當然即係呢個係。咁即係我自己有咁諗即係喂，可唔可以將呢首歌試下即係用一個DJ remix 嘅構想去嘗試下改變下個節奏，即係變咗一個快板嘅咁會唔會有啲新嘅刺激咧？咁樣即係呢個我自己痴人說夢啦我唔識音樂嘅嘢就我聽歌就咁聽嘅啫咁另外咧就即係嗰位魚頭豆角咧就提出咗即係有啲其他嘅話題啦。咁即係喺龍粉聽起上嚟咧就唔係咁好聽嘅，即係未必中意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即係真係有個事實根據嘅。咁佢就係講就話發覺到阿龍小姐嗰個直播嘅點擊咧係即係滑落咗，個人數係滑落咗嘅。咁呢個亦都係事實。咁我都聽咗龍小姐嘅直播咁耐啦。佢一路以來嘅平均數字咧，應該都係大概係1000左右嘅。咁喺參加中年好聲音到佢即係畢業嗰段時間咧，一度咧係提升到去即係2.12K 嘅，我記得一場有成咁有好多新嘅粉絲走咗出嚟啦。咁有啲就即係比較係
有啲係即係比較新嘅名字走出嚟咁即係令到好多人都覺得哇好多新 fans 喎。咁有啲即係新嘅 fans 亦都即係曾經一度即係同佢即係拍片啊，都擺上去 YouTube 啊，咁或者係即係開咪談論啊，龍小姐咁而家嗰啲都消失咗，即係唔係好見到再有咩新片出嚟。咁當然啦，有新有舊啦，咁有啲即係另外嘅又開始同佢拍片咁即係有新有舊。咁但係總括嚟講咧，佢嗰個直播嗰個數據咧，真係話漏咗啲嘅。咁快手尤其是快手咧，即係而家得200-300人嘅啫喎，見到有陣時。咁即係我自己個感覺就係話嗱，我多口即係講啦，即係我冇話我覺得即係個原因係咩咧？咁第一即係嗱，我用即係嗰個觀眾嘅眼光去睇，然之後反映翻出嚟就係話，佢好多時候咧，譬如佢宣傳講話9點鐘開始直播咁咧，去到9點半或者即係有陣時候會更耐，都未可料嘅。咁變咗即係都遲咗幾多嘅。咁你當然啦，龍粉就你幾多點佢都等嚟睇啦。咁但係即係好多普通嘅觀眾咧，喂過咗仲未開始，我就未必睇噶咯，我未必會等。咁有陣時候咧，即係技術上嘅原因或者點樣咧，直情咧中斷咗，即係要即係斷咗，又重新再開咁。咁呢啲咧即係變咗，即係都唔係太理想嘅。咁如果真係想要嗰個數字做翻上去嘅咧，咁呢啲都要留意咯。另外一方面咧，就係嗰個直播嘅形式，即係咁耐以來，即係比較係少改變啊，即係好刻板。咁反而早期咧，有陣時候即係喂佢會去戶外譬如有陣時候喺渡輪啊、電車啊、喺麥當勞啊，或者試過喺公園啊嗰啲做直播，喂反而即係有啲新鮮感嘅。咁而家即係長期都係喺嗰個好聽佢講就係話喺佢自己屋企入邊嘅一個房入邊嗰度拍啦。咁但係你譬如話即係少少嘅改變都冇，因為咁變咗就即係睇上嚟就冇乜新鮮感。咁啊當然啦，即係譬如話喺快手我見到好多主播佢哋都會即係在嗰個在務啊，即係請好多即係助手啊咁當然呢個即係嗰個成本就會係大咗嘅。咁但係我只有少少即係咁意見就係話，喂咁阿龍小姐其實喺 TVB 都入咗行即係幾年啦，咁佢亦都接觸過唔少嘅娛樂界嘅同道或者同業啦。喂，咁不如試下請啲嘉賓上嚟傾下偈啊，一齊唱下歌啊，咁即係變咗比較有新鮮感啲，我覺得咁其實即係而家都係一個好流行嘅，大家都見到啦，好多即係過往嘅電視或電影嘅藝員或者演員，佢哋都即係喺媒體上邊即係開咪去直播即係訪問啊，或者即係請嘉賓上嚟大家傾下偈啊咁樣咁變咗即係睇起上嚟咧就嗰個吸引力咧會大啲咁呢個我自己嘅感覺啦。咁另外咧就有一位叫做阿敬佩老師，就同嗰位嗰啲玄學師傅咁有個節目，咁聽見佢哋講起就話關於話阿龍小姐嗰個名我自己就感覺咧，即係喂而家好似喺幾個平台咧，佢嗰個頻道咧個名都好似即係更新咗，就好多時候就見到好似如果龍庭嗰個名就唔見咗小龍女嗰個名喺度。咁其實我覺得咧，小龍女呢個名咧應該係旺佢嘅，即係嗱好簡單就係佢一踏足旺角即刻就走紅，咁多人中意佢。咁當時咧大多數人都稱呼佢做小龍女嘅。咁即係變咗即係小龍女呢個名，我覺得真係可能係好旺佢即係我覺得就唔好
唔用呢個名啊。咁至於即係龍庭咁我覺得即係不妨加上去啦。